隻茶枝金，你哪怕你種喺邊個地方都好，除咗我嚟新會地方，放喺邊個地方都好，係垃圾。咁老潘，我想問你，呢啲陳皮果佢係咪啲品種就同嗰啲我哋可以食嘅嗰啲金係唔同㗎？肯定唔同啦，我哋食嗰啲就叫做鬱金，又叫做桔，係唔一樣嘅。鬱金同我哋嗰啲茶枝金完全係兩個概念，係唔同品種嘅。鬱金呢，佢啲肉就可以食，佢啲皮呢就做垃圾。但係我哋嗰啲呢，嗰啲皮就補，嗰啲肉就係抌落垃圾桶嘅，都唔一樣嘅，根本上係嘛？咁呢啲金係咪只有喺生活呢啲土先可以生食到啊？其他地方唔得？你問得非常之正確啦！呢隻茶枝金，你哪怕你種喺邊個地方都好，除咗我哋新會地方，放喺邊個地方都好，係垃圾。喺我哋新會嘅土地裏邊，全部都係寶，只有我哋新會非沃嘅土地裏邊，先正適合種呢隻茶枝金嘅喎。喂，有冇網友想噴佢嘅？係咪真㗎？夠膽！陳皮為什麼這麼貴？看看農場的阿姨怎麼說。喂，阿姨，你係咪摘緊果啊？係啊，其實你哋摘呢啲果係見佢生成點樣先摘㗎？係夠大隻啊，定係話睇啲顏色啊？唔係多得滯啊！係啊，多得就攞嚟做茶噶嘛。即係呢啲都可以用嚟做陳皮嘅。嗰啲用嚟製藥啊，製藥啊？陳皮製藥啊，飲啲陳皮多係咪就身體比較健康？你哋呢邊啲啊？梗係啊！咁阿姨你今年幾多歲啊？今年60零歲。 60零歲啊？咁後生啊？哇，笑得咁開心啊！睇嚟飲陳皮有得多係唔同嘅。